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又連接翻上集啦，我又對唔整個時間啦。然後咧，我今鋪又係一開波咧，又卡到不啦，你望下，我一開波就跌咗落去啦。跟住咧，望下啦，我想掩個，我一陣間係想掩下個地板先咁嘅。我叫咗我朋友咧睇我㗎啱啱。係有一 part 咧叫咗我朋友睇我，係啊，你睇咋？咁就染呢個灰色嘅地板顏色啦。然後咧點知咧佢係直接幫我染咗隻黑色咯過嚟咯，你望下。佢就染咗隻黑色過嚟。大佬，我原本係要啡，我原本係要淺咩色咧？呢個叫做淺，我諗下先，淺銀係咪銀咧？定係咪銀啊？點問？你如果知道呢個係咩顏色咧，就留言啦。然後咧，我就喺度奔跑，我就喺度叫緊我師傅喺度睇啦。我就喺度咁樣叫我師傅喺度睇㗎，佢講緊咧，佢仲喺度隱藏緊。然後我徒弟咧就喺度隱藏緊啦，都係隱藏啲牛 B 嘅位置啊，都係。然後咧我就喺咁玩，我記得咧我係有一次咧係差，你望下，佢居然喺車上面，佢居然喺車上面咯，大佬。佢居然喺車上面咯，大佬。我記得咧，我師傅係退咗嘅依下。呢個就係我，喂，我師傅退咗，點解呢話咧？係。佢話咧要同我哋玩，佢話咧我同佢哋講咗玩幾鋪就要同我玩，我就同佢哋玩5鋪嘅床戰，即係一鋪玩一鋪就要同佢哋玩5鋪嘅床戰。然後咧我就同佢哋玩咗15鋪啊足足。然後咧我就而家喺度走緊啦，點知咧，我就唔小心咧行到落街，居然可以行到街喎！然後邊緣，因為無窮無盡喎，呢度係。我而家以為係無窮無盡㗎個出邊，我走嗰個街真係死過一物咋。佢係好耐先死嘅，你望下。你望下佢真係好耐先死嘅，佢係過咗10幾秒先死嘅。佢跳落去，佢唔係即刻死喎。然後咧，我師傅係退咗嘅。佢哋開掛啦，佢哋開掛啦，佢哋點樣入車㗎？佢哋點樣入去車裏面㗎？你講，佢哋點樣入車裏面？佢一定係開咗外掛，佢哋冇可能入到車裏面㗎。如果唔係啊，佢一定係開外掛啦。佢哋冇可能入到車裏面㗎。啊，唔好意思，我掉咗個支筆。我啱啱講咗啲。我寫緊我下集嘅草稿啊，唔好意思。對唔住，唔小心㗎。我一定會做出下集嘅，我係最近休息咗，我先唔拍片嘅啫。我準備要完啦呢集。拜拜咁多位，下集見，拜拜。